大家好，又係肥仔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咧就係一個簡化版嘅200 MMC 啦。咁就對上一次出簡化版都已經係4、5年前嘅事啦。係咯，唔知點解咧出一計啲咁嘅要微影咁耐時間啦。咁佢就都係有4條路線俾我哋揀噶啦。咁分別就係呢一個嘅110、81、15同268B。咁大家都見到封咗嗰個啦，咁我就貼咗呢個81號。咁個車就出咗嚟啦。咁佢個車速就順嘅啦。咁我揀電路線咧就係呢個81號去禾輋嘅。咁佢就冇車牌啦。咁左邊車身咧都係金巴嘅塗裝啦。咁車尾都係啦。咁右邊車身都係同左邊車身一樣，得一個 KMB 標誌啦。車頂就係呢個金色嘅，車底就黑色啦。咁今期嘅車介紹就嚟到啦，中意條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